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個 channel。咁我今日就要睇翻段 Where Gucci Collection Part 1啦。咁就係有 Part 2同 Part 1嘅。咁首先即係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就係入飛碟。Lucas。咁就希望大家同我 channel 都有嘅話，因為真係好嘅嘢啦。呢度OK。我唔知呢個係咪咩嚟嘅咧？呢個雪糕，呢個 Gucci 啦，呢個就有呢個啦，好 soft 啦，但係即係 OK，即係呢兩個比較嘅話咧，咁就係呢個 soft 啲嘅，我覺得，但係呢個嘅 macaron 呢個黃色嘅 macaron 咧係 Gucci 啲嘅。呢個啦，咁我都唔知係咪 rare 啦，因為買塊好貴下嘅。呢個其實就好似有啲超過聽講45蚊以上先係 rare 嘅。如果係市價嘅話，就好似好少啦。之後就呢個嘅呢個唔知咩。唔知係咪啲叫做甜品啊？定係點樣？OK， 收翻啲咁呢度隻手好痛。我啲倒刺啊，成日都刮到。之後咧呢個嘅草啦，好似有味啦。咁我唔知係咪識嘅，我唔知識唔識啦。應該係真嘅，因為有呢個sticker 啦，同埋有 license。之後咧就有呢個嘅呢個嘅公仔啫。咁我一個超大度買嘅，佢個名叫做佢個名就係何瑞彤，channel 名係何瑞彤啦。係啦，咁我都成日喺 Gucci 啦。咁之後咧，就有呢套啦。就有呢套啦，呢個唔知乜嘢啦，咁就係亦都係最後啦，咁即係呢套係最後啦，咁就係呢個啦，唔知係咪壽司啦，之後就有呢個啦，之後就有呢個啦，我唔知就唔知咩啦，呢個啲 class 咧係好得意嘅，係圍住啲飯嘅咯，真係好似，唔好意思。咁頭先唔知大家睇唔睇到，睇咗就請大家見諒啦。咁之後就有呢個啦。咁呢個Where 我唔知呢個係咪 Where 嘅，咁我就 Where Gucci Collection Part 1就完啦。希望大家咧同 subscribe 啦，拜拜。亦都去睇我第2段片啦。即係 Gucci Collection，Best Gucci Collection 嘅 Part 2啦，希望大家去睇啦，拜拜。